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Old Dot Connect 嘅莎莎，佢係 Old Dot Connect 嘅雪梨老師。最近咧，我哋入咗一批性價比非常高嘅超七，不如今日介紹下超七啦。好多人咧都成日喺度諗啊 Super Seven， 即係我點樣喺網上買到啲平靚正嘅其實正式嚟講，尤其是芬達七，即係橙色嗰隻，即係我呢個，絕咗礦㗎啦。所以點解佢會一路升就係咁解。咁 Super Seven 其實佢以前有個名稱叫火焰水晶，其實超七係你知道嘛？其實好多水晶係以前改名咧都有一啲根由嘅，即係以前嗰啲改嗰隻水晶礦石嘅名咧，係真係啲大師揾到嗰嚿石，然之後去 channel 跟住去幫佢定一個名稱。但係依家就係會咩極光23啊，即係揾一啲好型嘅名啊，或者好吹噓嘅名啊，係啦，即係市場需要啦，每一個 product 都要有個故事，咁令到佢可以好賣啲。咁有啲故事係真嘅，咁啊大家參考一下。好啦 ，Super Seven 我自己個人都幾中意佢，叫超七。其實佢就喺白晶裡面有好多唔同嘅，以前你都可以話佢做意象水晶。以前意象水晶一般都會講綠幽靈啊，係咪啊？一啲雲母啊，溝喺裡面啊，所以裡面有一啲成幅畫咁嗰個叫意象水晶。而 Super Seven 因為佢裡面有好多針鐵礦啊，即係一啲紅線石啊，但係佢生出嚟嘅形狀好唔一樣，咁啊變咗裏面好似 bling 咁樣好靚。但係有好多人會將一啲白晶，但係裡面嘅共生物係雲母，就扮 Super Seven。但係依家甚至乎咧會揾啲白晶，咁通常咧仲要衰到咧係攞啲氧晶，攞氧晶壓爆佢。你見到啲壓爆彩虹水晶鏈未啊？好閃耀嘅咧，好閃耀，而嗰啲大部分都唔會攞天然水晶，因為白晶呢幾年都升到你諗唔到，尤其是巴西白晶，好大嚿嗰啲都掘得899啦。所以巴西嘅白晶族以前就可以好平，你1000幾百都買得到。依家如果真係睇得下嘅，你真係冇4-5千蚊，你都買唔到一嚿你真係巴西翻嚟嘅白晶族啊！同埋我哋做落訂單做嘅時候，你越大塊，越通透越貴，越細粒嘅做出嚟越平，因為你大塊又要全部通透，其實真係可遇不可求，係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講翻 Super Seven， 其實佢就係白晶，白晶裡面有一啲係共生物，但係出面嗰啲就因為如果你要白晶又要係 Super Seven 又要通透嘅話，佢哋而家會點做咧？就攞啲氧晶壓爆，然之後染色落去。染色其實佢通常都要染喺啲好表面，同埋染到好規律。然之後顏色係一個通，一個通即係條條都係嗰隻紅色，條條都係嗰隻黑色，係條條都係個方向。所以你會覺得哇呢條好順發啊咁樣，但係其實唔係咁嘅意思嘅，唔係咁樣。但係因為 Super Seven 貴嘛，即係你真係要圓珠，好似我手上呢一條。當時我買翻嚟，我自己入手都個5位數字，但係而家你冇3萬你都買唔到一條咁嘅質素，咁其實真係早買早享受。咁而內地嗰啲直播好叻嘅，佢會 cam 一粒好晶瑩通透，但係冇乜 Super Seven 嘅，咁佢哋甚至乎講話呢個好天使，好仙女 Super Seven 咁樣，即係話佢好清幽咁樣，好高貴，所以好清透咁樣，即係得2點咁樣啦。佢哋嘅銷售嘅好勁啊，係啦。咁但係Super Seven 以前講翻佢有個名稱叫火焰水晶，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 ，Super Seven 其實佢真係可以通脈輪，而通脈輪另一個層面其實佢真係有啲燥嘅，因為佢裡面嘅礦物係全部都係啲金屬而有屬火嘅元素喺裡面，所以如果當你嘅脈輪係淤塞或者你覺得你唔平衡，你係的而且確帶 Super Seven 可以幫到你，所以佢貴得嚟係有原因嘅。同時，如果當你戴咗佢6-7日，你開始你譬如戴4-5日，你開始覺得我有啲上貨，你就擺低佢。即使我會我哋叫兩害取其輕。如果當我好攰，你又驚上火，我都建議你戴 Super Seven。我戴佢幾日，戴完佢幾日點啊？我擺翻低咯。明唔明我講咩？起碼令我裡面點啊？平衡咗先。
醋我都可以用其他嘢可以減到，係咪啊？嚟揾啲黑曜石幫我清咁啲燥火啦，飲杯涼茶啦，係咪啊？食少啲煎炸嘢啦。但係當你裡面脈輪冇氣或者唔通順，或者你覺得好攰嘅時候，你可以做啲乜嘢啊？Super 7其實可以好幫到手。其實幾好，我覺得呢一個概念係好新鮮，可能好多人都冇諗過。原來戴水晶鏈真係要去睇翻自己個狀態，而唔係我嗰日就係去參加呢一個雪梨老師嘅水晶分享會。我見到有個內地人戴咗條鏈，戴到咧嗰條鏈好攰，跟住我話你係咪戴咗好耐？佢話我連續戴咗2個月咯。咁嗰條鏈其實會嗌救命啊！因為水晶其實佢都一路幫你一路幫你，但係你哋唔好忘記，你哋要都幫佢充電，要幫佢淨化，要俾佢點啊可以有 recover 嘅時候，其實話俾你哋聽，水晶離開咗大地母親之後，其實佢需要經常去幫佢做嗰個叫做充電。如果唔係，佢會好疲累，好。頭先莎莎講嗰個性價比高嘅 Super 7，莎莎就可以俾大家望一望，睇唔睇到？其實真係好靚，因為佢每粒都係滿礦，或者我揾時間影出嚟，跟住鋪翻俾大家睇。因為Super 7其實佢買佢裡面就係佢個元素嘛，但係啲人話：哎呀，佢咁細粒又唔完整，咪冇保值咯。係㗎，的而且確係嘅。我唔講大話呃大家，因為圓珠又或者佢嘅你想佢保值，佢一定要有翻咁上下大粒、通透、滿礦，佢先會有一個持續嘅升幅。但係當我而家已經要費10000蚊先買咗條9mm 嘅，但係我好急需要揾佢幫忙。我就會建議大家揾啲性價比嘅，就係佢都係好靚，但係因為佢唔係圓形，因為切圓形嘅珠，你哋以為嗰粒係9mm，其實佢要攞12mm或者13mm 先磨到一粒9mm出嚟，因為佢要減咗啲唔靚嘅地方。你哋明我講咩嘛？咁而有啲嘅邊位，其實佢因為係多出嚟冇咁靚，但係如果佢係滿礦，又或者佢只係冇辦法切到圓珠，佢哋就會低或者平一個價錢。同時，如果佢係滿礦嘅話，我哋再穿翻成佢，我要佢嘅係頻率、功效幫助我。咁所以你哋就要去計數，一係你就可以揾2萬蚊買一條好靚嘅，但係依家你2萬蚊都未必買咗一條好靚嘅咯。同埋我哋嗰日收貨咧，我自己都點解咁抵嘅？因為我每一片咧，我都望到好多嘅礦係滿礦，係滿礦，真係好閃好靚。所以有陣時我哋問翻自己，我哋點樣去用水晶？我哋用嘅時候，如果我係諗住經常俾自己充電嘅，我又可以唔使吝嗇。我話俾大家聽啊，我起初戴呢條 Super 7嘅時候，我都未至咁頸石㗎。但後期睇佢升幅，我知道呢條鏈已經近乎差唔多要3萬嘅時候，我開始肉赤佢咧。即係你哋明唔明嗰種嘅感覺就，哎呀死啦死啦，我坑到佢添。即係你會覺得赤嘅，因為佢嘅價錢同埋你驚買唔翻。但係如果你買啲性價比嘅，你係攞嚟粗用嘅，你就會覺得我可以唔使吝嗇佢。同時你都可以好愛惜，但係你可以讓佢可以點啊，更加發揮到，就唔使去嘥。有冇聽過啲人話，哎呀係啊，我條珍珠好靚㗎，我去飲先戴㗎，係咪啊？係。咁我去飲先戴，係啊，珍珠好好嘅，珍珠可以滋養你啦，可以令到你美肌啦，令到有水嘅頻率啦。但係你一年去飲幾多次咧？咁咪就係戴嗰2次咯。咁就你其實係嘥咗嗰樣嘢。即使我貴買平用，定係我能夠發揮佢最好功效咧？所以大家要開始覺察下自己身體嘅狀態，然後每日都要配搭唔同嘅水晶。仲有我嚟緊咧，想重派一個俾大家去感知一下水晶究竟點樣為之 fan 唔 fan，同你點樣平時去揾一啲水晶佩戴。今日佢2條唔 fan，其實係咪代表佢永遠都唔 fan？